Hi，又係我 Virginia。今日經過鄰居嘅草地，見到呢度有一個白馬鞍菌。咁佢呢就係脆嘅，個形狀就似馬鞍，中間嘅空心同埋脆嘅。咁佢個質感呢都幾硬嘅，有啲似我哋嘅木耳、白木耳嗰種。咁呢度仲有一隻，佢一般就係生響草地度嘅。